咁就事不宜遲啦。咁我哋今日咧就可以介紹翻我哋今日個 topic 啦。Harnessing the power of digital transformation to elevate e-com and customer engagement 嘅。咁我哋呢一個 topic 咧，其實咧都其實有講嘅，一路都好散咁樣去講下線上邊應該點樣去做一個 good 嘅 customer experience， 一個 good 嘅customer 嘅 engagement。咁但係其實係啲乜嘢咧？代表咗啲乜嘢咧？其實點樣為之線上線下都做得好咧？咁今日咧好開心咧，就請到阿 Mr. Larry Chan， 咁佢係 Asia Head of Digital of ASOP 嘅。咁 ASOP 咧係一個我自己非常之中意個 brand 嚟嘅。咁亦都好神秘之餘咧，我亦都覺得好 special 嘅。咁喺個 customer 嗰個 experience 真係有獨特嘅一套。咁Larry 同大家 say 個 hello 好嘛 ？Hello， 大家好。係啦，咁多謝你先啦，多謝你今日可以幫我哋分享呢個知識啦。咁其實喺 e-com 又好，喺 customer engagement 又好，其實喺 digital 上面咧，因為而家 digital transformation 好多公司都做緊嘅，好多公司都講緊嘅。咁好多公司亦都deploy 咗好多唔同嘅 software 啦，希望咧可以做多啲嘅 seamless 嘅 customer experience。咁相信咧Larry 你咧係絕對係有一套啦，即係帶入去 ASOP 啦。我想你分享一下咧，其實而家即係你點樣，你對 customer engagement 點樣去做到一個 seamless 嘅線上線下嘅 experience 咧？點樣可以做到個 omni channel 嘅 experience 咧？或者我大家好啦，我介紹下大家先啦。咁我係 Larry 啦，我其實係 ASOP 嘅 Head of Digital for Asia。咁ASOP as a brand 可能大家都會認識，即係我哋做 skincare、做 beauty 或者做一啲 home 嘅 product。咁喺 ASOP 我哋點樣去做到呢個線上線下？其實可能好多會 go back 翻，就係我哋要了解我哋啲顧客啦，了解我哋即係點樣將個產品喺啲唔同嘅 channel 帶俾個顧客啦，甚至乎我哋對產品我哋都有自己一套。咁變咗我諗係簡單嚟講咧，可能有啲 detail 陣間可以再 share， 但係簡單嚟講就係其實可能要 go back 翻，就係究竟你成個 brand 係代表住啲乜嘢啊？你嘅產品係代表住啲乜嘢啊？甚至乎我哋個品牌個理念或者個服務係代表住啲乜嘢？好啦 understand 嗰啲就係啦。咁其實我哋先至可以慢慢去 derive 一個我哋叫做線上線下或者啲跨渠道嘅一啲策略，咁去釐定究竟，因為 digital 其實實在好多嘢可以做 digital transformation。咁究竟做啲乜嘢？好多時都係一個對一個 marketer 或者一個做 digital 嘅人係一個好苦惱。究竟我應該做啲乜嘢咧？或者我應該話俾公司聽有啲咩可以做咧？咁變咗go back 翻就係究竟個品牌其實代表住啲乜嘢？有啲咩 value 或者有啲乜嘢我希望嗰個渠道可以帶出或者俾到一啲個 consumer 獨特嘅體驗，咁然後去慢慢逐步去 derive 到成個線上線下嗰個策略咯。其實對 marketer 嚟講咧，即係好似好 all over the place， 因為佢哋喺應該咁講啦，好多唔同嘅 digital platform 咧，其實喺呢10年8載產生咗出嚟嘅。即係你話其實喺即係我哋 social media， 我哋唔係淨係講緊 Facebook、LinkedIn 唔係淨係講緊IG 其實都仲有好多係可以成為咗顧客嘅一個 engagement point 咁即係對於一個 brand 嚟講，或者我要去 as 一個 marketer 去處理一個 brand 又好，或者可能我哋要去做一啲嘅 strategy。去諗下個 strategy 應該點樣 engage 啲我哋嘅 customer 都好咧，其實係好困難啊。咁喺你嗰個即係你嘅角度，你覺得係點樣為之一個 good strategy？ 有冇一啲嘅即係策略或者方法係其實你覺得係即係喺 ASOP 係做緊運行緊係好好嘅咧 ？OK， 我諗可能我會即係。點樣去營造嗰個策略？我諗都會分幾個層面嘅。第一就係我諗每個品牌都要 go back 翻佢個產品㗎啦。咁究竟佢個產品 offering 係啲乜嘢？咁唔同品牌其實喺嗰個產品上
譬如我有啲產品我淨係 for 某一啲 channel 嘅啫，或者我淨係 exclusive for 我嘅 easy channel，咁甚至乎啲 product 係淨係 for travel retail，咁因為要迎合個機場嗰個好 fast moving 嗰個環境啦，咁所以我諗產品始終係每一個品牌最 basic。要去有究竟要 differentiation 啦，定係話要有啲 global standardization 啦。咁喺我哋品牌，其實我哋個品牌嘅 differentiation 其實就唔大嘅。呢個反而其實我哋獨特嘅地方，因為好多牌子佢哋唔同國家，我哋又會有唔同 formula、唔同 label。咁其實我哋係除咗 China 啦，我哋其實係所有 product 我哋都全世界都一樣嘅。希望每個客人其實喺中國買、喺香港買、喺澳洲買、喺英國買，其實佢哋攞到嘅 service 啊產品其實都會係一樣。咁我諗呢個係我哋比較獨有啲咯。咁另外一啲環節可能會係嗰個 communication，即係究竟我哋其實當然我哋唔會做多廣告，咁但係我哋都有我哋自己一啲digital channel、social media channel，甚至乎我哋自己啲 store 啊。我哋 website 即係呢啲都係我哋嘅 channel。咁究竟我哋入邊嗰個 communication 喺 store 我要 communicate 啲乜嘢咧？或者我哋喺 social media 我要 communicate 啲乜嘢咧？咁有啲渠道我哋係好講個 brand 嘅，我哋唔係太講 product 嘅。咁但去到個鋪頭啦，或者甚至乎喺 website 啦，我哋又會講多啲個 product 喎。咁呢個亦都好切合翻究竟我點樣去 define我嗰個channel strategy 或者個 communication strategy 啦，咁可能再落啦就係即係譬如啲人認識咗品牌，接觸咗品牌，開始有個 awareness 啊，咁我點樣去提供個 service 啊？咁其實即係去到今日一個咁 diversify 嘅一個 channel 嘅環境之下，其實喺鋪頭可以提供嘅服務，同喺 online 其實都好唔同啦。我哋喺鋪頭咧，其實我哋好強調一個叫做 five senses，即係你嘅觸覺、你嘅嗅覺、你嘅甚至乎味覺。咁因為我哋會喺鋪頭，我哋會有 ESOP T 去 serve 我哋啲客人，所以味覺都會有。咁甚至乎聽覺，即係音樂。咁我哋會有呢啲五感去 engage 佢哋啲 customer。咁你去到 online，可能我只係得睇同埋聽。咁變咗我咪亦都要好迎合翻究竟我喺 website 或者 social media，我淨係 focus on 呢兩個 senses，我點樣去 customize 啲 content 去 engage 啲客，而令到佢落到鋪頭，佢都會感受到嗰個延續。甚至乎佢買咗啦，佢開始要用我哋 product 啦，佢唔識用啦，咁佢究竟落鋪頭問定上網問？咁呢啲其實都係我哋都要好細心去 craft 嗰個 journey 出嚟，令到嗰個客人就算喺唔同 channel，佢都可以即係 engage with 個 brand 啦，用我哋嘅 product 用得開心或者識用或者啱用，其實最終即係咁樣佢先至會翻嚟咯。咁變咗我哋都會喺呢啲嘅層面去 engage 或者去 develop 我哋個 digital 或者我哋嗰個 omni channel 嘅一啲策略個 strategy。係啦，我見你其實即係都講緊唔同嘅 audience 有唔同嘅方法去 engage 佢哋啦。咁即係頭先亦都講過有啲你係講 product，有啲講 brand。咁但係其實會唔會有一個比較 generalization，或者而家有啲咩大 trend，有啲咩個 overview 係可以俾到大家？即係例如可能而家係興social media，我哋通常係攞嚟講 brand 嘅，或者可能係某一啲係即係我想希望可以能夠其他 FMCG 又好 retail 嘅可以借鏡到某啲位係可以好好利用某一種 channels，會唔會有一啲咁樣嘅 trend 喺度啊？你覺得？其實都有嘅，即係嗱，譬如其實 social media 已經都好多年啦。咁我諗好多品牌都會好熟悉去用 social media，即係尤其是 social media 去到今日已經唔即係當然內容好緊要啦，但係內容你點樣去配合埋個 media，你要去送到去個客嘅面前，去到佢手機嗰度。咁我諗呢個都係啲好 basic 啦。咁然後可能再落啦，我哋亦都講緊點樣我哋去 personalize 呢啲嘅 content，即係以前科技冇嘅時候，咁去到今日做到喎。咦，咁究竟我哋有幾大程度可以 base on 嗰個客人嘅 footprint， 即係譬如佢喺 social media 嘅 footprint， 或者佢喺鋪頭，或者佢甚至乎喺我哋 online 嘅 footprint， 咁我哋知道佢曾經有過啲咩嘅 behavior， 咁我哋然後可以推送一啲真係佢啱佢睇嘅嘢，
咁喺 social media 層面，甚至乎去到website 或者落到鋪頭，即係我哋知道呢個客人，即係去翻嗰嘢就係我哋有幾了解嗰個客人，其實佢以前買過我哋啲乜嘢，或者佢會唔會對某類 content 特別有興趣？譬如我舉個例，我哋公司係好除咗啲 beauty product 啦，home product，其實我哋都好 emphasize 啊，我哋品牌好注重 reading 或者 music。咁喺呢啲嘅時候，其實我哋慢慢我哋都 engage 下，咦究竟佢係中意邊類型嘅 music，或者佢會睇書喎？邊啲類型嘅書咧？咁我哋都有呢啲嘅活動，咁然後我哋會即係因應咦見到某一啲 profile 嘅客人係對呢啲嘢特別有興趣，咁當我哋有活動嘅時候，其實我哋會 invite 佢落嚟啦。咁舉個例，譬如舊年我哋做咗個queer library，即係我哋會喺呢個鋪頭，我哋有3-4日，我哋直頭係冇開門，直頭唔賣產品嘅，咁就直頭只係擺晒所有書，咁就將呢啲書派俾嗰啲客人。咁當然我哋會好多啲同事會同啲客人傾偈啊。咁呢啲嘢其實都會係一個方法，我哋會去 engage 嗰啲 customer 啦。咁另外去翻一啲可能係啲tech 啲嗰邊嘅，譬如講緊係data privacy 啦，即係我哋而家講緊究竟即係 GDPR 或者唔同嘅 privacy，我哋點樣去令到啲客佢 comfortable 去留低佢嘅 information 啊？又或者好多系統與系統之間嘅對接，譬如喺網站，譬如你用緊啲 front end 嘅 features。let's say click and collect 咁樣，咁一個好簡單嘅 features，咁但係其實喺後台嘅 system 都會有好多啲系統上嘅對接，咁點樣可以做到呢樣嘢啊？或者物流啊，咁呢啲其實都會係一啲我哋都會好注重去睇，亦都係唔係話一啲即係經濟發現嘅 trend，但係其實好多嘢都會係滲咗落去喺個 customer experience，我哋點樣去 fine tune 去 optimize 咯。聽落去咧似係好大量嘅，即係後邊 back end 亦都好多嘅數據嘅分析啦。即係我覺得喺 marketer 嘅層面咧，其實係即係 as 我哋用得多唔同嘅 channels 咧，其實後邊 back end 都翻嚟好多唔同嘅數據嘅，即係啲 customer 嘅 engagement 去到啲咩點，佢哋個 preference 係啲乜嘢，有啲乜嘢嘅platform 係會 react 得好啲嘅。咁其實對於個 marketer 嚟講咧，佢哋其實真係要 study 好多嘅資訊啊，好多嘅資料，佢哋先可以即係 pinpoint 到其實邊一個 channel 係為之 effective 嘅。咁一路以嚟咧，即係 Aesop 咧，我都好明白係即係個 brand 好緊要啦。點樣去 deliver 一個叫做 unique experience 咧？你覺得？其實我哋都好多唔同嘅 touch point，或者好多唔同嘅嘅 way 去 deliver the experience。咁或者我都可以我 share 多少少個 brand 或者啲 picture 去 demonstrate 究竟個 brand 係，因為好多時一般人就會 perceive 翻呢個 brand 有時會幾神秘喎，或者咦點解間鋪頭啲 design 間都唔同嘅喎？咁其實點解咧？咁等我share 個 screen 先啊。睇唔睇到我 screen？ 係咯，係好，等我變翻 full screen 啦，大家睇得清楚啲啊。而家 OK 係嘛？好，好。咁我諗如果講我呢個即係 Aesop 呢個 brand，其實一定要由個鋪頭講起咧，因為鋪頭個 design 係一個好獨特嘅 design 啦。咁呢間鋪頭可能大家都會熟悉啦，係一間喺Golf Street，即係中環歌賦街啦。咁歌賦街大家可能都會知道呢個係一個幾獨特別嘅地方。以前係一啲好多啲印刷鋪頭啊，一條好細細嘅街，咁而家好多食肆嘅。咁其實我哋點樣去 engage 啲客，其實就由個 store design 開始。你見到左邊同右邊咧，你見到咦點解埲牆好似好 raw，好似咦係咪未裝修完啊？其實唔係，其實呢個係因為嗰棟大廈本身好舊噶啦，咁我哋想保留一啲
嗰個舊社區嘅一啲特色，變咗我哋喺個幕牆會做翻啲即係好似好 raw 或者好似有啲 unfinished 嘅感覺。咁但係你再睇翻間鋪頭，其實入邊你咪見到好似一粒粒啲積木咁樣，有啲四方嘅磚嘅玻璃嘅磚。其實呢個亦都係反映翻啲中環其實亦都係一個好 modern、好 international 嘅地方。嗰啲一粒粒嘅磚其實係代表住啲高樓大廈，即係你知中環啲樓好高啦。咁其實全部都係代表住一啲高樓大廈。咁變咗係有個新舊交替嘅感覺，即係起碼即係我哋希望保存到一啲社區嘅嘢，但同時亦都可以追上翻嗰個區嗰個社區嘅特色，就係話啲好 modern、好金融、好同國際接軌。咁呢個就係我哋其中一間即係好特別嘅鋪頭，可以即係有翻少少典故或者故事，可以 engage 啲 customer。所以有時啲客人嚟到，其實會係一個打卡熱點嚟嘅。咁好啦，呢度另一間，呢間係一間幾大間鋪頭，喺我哋舊年先開喺上海嘅。咁可能話點解我哋咁耐先去 China 開我哋嘅店鋪嘅鋪頭咧？咁樣其實因為我哋個 brand 一路都好堅持，我哋要善待啲動物啦。咁所以我哋一路都唔去 China 開，就因為有 animal testing。咁直至到真係冇咗啦，我哋先至直至真係會 enter China。咁呢個就喺上海東平路嘅我哋嘅第一間鋪頭。咁你見到係一個兩層嘅 design 啦。咁喺右邊嘅張相其實雖然係一個咁大嘅鋪頭啦，但我哋都融入咗一啲社區嘅，即係嗰個 community。因為個區其實係好多音樂學院啊，好有文化嘅。咁亦都係上海一個好有文化、好有特色嘅地方。咁你見到頂呢啲草，其實啲稻草嚟，因為以前上海都係一個即係耕田種米嘅地方。咁我哋特登都 mimic 翻用翻以前嘅人喺呢度維生嘅方法，將啲稻草個設計擺咗一個天花板，然後希望啲人都可以 recall 翻原來呢個地方以前係有呢啲咁嘅活動。甚至乎呢個位咧，你見啲玻璃咧，其實係都有啲 design 係日頭咧去到某個時間呢啲陽光會喺後邊打入嚟，就會透過呢個玻璃咧會射咗落嗰間鋪頭嗰度。咁呢啲都係我哋去喺個 store 嘅設計啊。去點去 engage 啲 customer 或者呢啲石咧，我哋都其實係一啲喺貴州嘅一啲石嚟嘅。咁我哋都特登去用翻啲 local 去即係本地製造嘅石頭去融入翻個店鋪嘅設計，咁令到即係啲內地嘅消費者去到間鋪頭都會有翻一啲即係嘅歸屬感咯。咁我哋其實每間鋪頭都有啲咁樣嘅方法去融入嗰個社區啦，去 engage with 嗰啲咁嘅消費者啦。咁所以你見到每一間鋪頭都唔同，就因為每個地方呢個地球上都係唔同，所以我哋就每間鋪頭都落咗好多心思去做設計啦。咁另外呢度你亦都見到幾張相啦，呢啲係我哋啲 internal 嘅地方 meeting 嘅地方喎。咁其實我哋好 standard，我哋全球啲 meeting room 其實我哋都會有呢啲水樽啊，呢個杯啊，我哋全世界嘅 office 我哋嘅水杯都一樣嘅。咁我哋係即係可能你都會有聽過，Aesop 係一個好 minimalism 嘅 brand。咁變咗我哋喺我哋會議室啦，我哋自己工作嘅地方啦，都會係好簡約嘅，即係開會只係大家需要交流，同埋可能真係水分係好充足，即係好需要去保持每個人嘅水分啦，或者講嘢大家都會口乾咁。咁變咗我哋一定會有呢啲喺我哋嘅 meeting room 啦，甚至乎你見到右邊，咦呢個食飯有咩咁特別咧？其實同事當然就會喺公司食飯啦，咁但係我哋公司亦都有個好特別嘅rules，就係希望同事食飯嘅時候，因為咗大家想真係去 enjoy 嗰個食物嘅味道，咁我會要求同事會將啲食物真係倒出嚟 decant 喺一個碟，喺一個杯，喺唔好用即係出邊啲 container，咁令到大家真係可以融入到個公司個環境，即係就算咁工作繁忙嘅時候，都可以 engage 欣賞你嘅食物。其實都係一個對生活啊、對人生嘅一個哲學，即係你要好 present，你要活在，即係唔好話食緊嘢，你又諗緊你嘅工作，即係咁呢個都係一啲我哋對產品、對人生嘅理念都會融入咗喺我哋每日嘅生活入邊咯。咁好啦，去到一啲即係產品啊，咁我哋話啲產品咪 beauty 咯，或者一啲 home 嘅產品有咩咁特別咧？其實呢支產品都喺日本我哋係online 係 number one 嘅 product 嚟嘅。咁呢支
product 叫 post blue drop 啦，中文叫做次後點滴啦。咁其實即係我哋都會好細緻去諗下，咦 consumer 喺個洗手間其實有時會唔會有啲地方可以幫佢令到入邊嘅生活更加舒適？咁譬如可能如廁後時，即係個味道啲濃烈嘅時候，都會可以將佢滴一兩滴落去個廁所，令到成個廁所亦都香啲啦。甚至乎你見到嗰個 product 嘅包裝，咦點解咁簡單嘅？就係因為點解有啡色樽咧？咁啡色樽係因為我哋希望唔好俾啲光線去影響到個產品嘅質素，亦都你見我哋冇乜圖畫嗰啲 product，其實就因為我哋好想好 basic，真係唔好意思，想將一個產品嘅資訊啦、用途啦、功能啦，好簡單咁樣用個 label 就話俾大家知，即係唔使咁多花巧嘢。咁所以就甚至乎去到一個網頁入邊，我哋都會係一啲好直白、好 straightforward 嘅方法去將產品去介紹俾個消費者啦。甚至乎頭先呢個我頭先有講過少少，就係一個叫做 Queer Library，即係我哋對一個 LGBT 我哋嘅睇法啦。咁我哋都特登將亞洲好多每個國家唔同嘅鋪頭都會特登將佢 close 咗2-3日，拎起晒啲 product，然後淨係擺晒一啲唔同作者嘅書。咁然後invite我哋啲 customer，譬如我哋真係見到依個變咗係真係對 reading 好有興趣嘅，咁我哋咪invite佢嚟鋪頭咯。咁然後希望佢可以攞翻1-2本佢中意嘅書。咁當然我哋會介紹翻呢本書或者呢個係 author 係邊個咁樣去 engage 佢哋。咁變咗呢啲方法，我哋唔係話淨係不停叫佢買產品，而係真係有一啲我哋嘅生活嘅理念啊 philosophy 啊，希望大家揾到一啲叫做我哋成日講like-minded customer，即係大家理念相同。咁或者甚至乎我哋可以做多角色，就係去 influence 嗰個消費者。咦，原來生活人生有另一個方面嘅體驗嘅喎。咁原來從而咁樣去下次，當然去到護膚或者去家居嘅時候，我哋都可以將我哋嗰套哲學去帶俾個消費者啦。咁music 啦，我哋喺 Spotify 我哋有自己 playlist 啦。咁當然我哋辦公室其實都一定會每日都有音樂嘅，即係會有每日都 play 住唔同嘅音樂啊。都有啲真係專門負責音樂嘅同事去每日揀歌去擺落個 playlist 度。我哋 global 啲 office 個地方 office 我哋都會 play 啦。甚至乎我哋對環境嗰個都係我哋好強調，即係我哋即係你知 product 就多時係啲膠樽，咁膠係對地球好唔好嘅？咁變咗我哋都喺呢方面我哋用咗好多 effort 去希望點樣嗰個膠樽原來可以再拎翻嚟喺鋪頭然後佢可以 refill， 然後去減少我哋製造塑膠，就減少呢個垃圾。咁甚至乎有啲唔同國家你定時都會有 rinse and return， 即係就算你用完嗰個膠樽、玻璃樽，你哋拎翻嚟，咁我哋希望可以重用翻嗰個容器。咁呢啲都係我諗係喺個品牌嘅時候，點樣去 engage 啲消費者，即係同其他品牌有少少唔同，就係我哋用 celebrity， 或者我哋用折扣，或者我哋用一啲媒體好 overwhelming 咁樣去接觸啲消費者，但係我哋相對用一啲另類啲嘅方法去接觸同埋 engage 我哋啲消費者咯。睇到其實 in store 咧有好多唔同嘅，即係裝修係一件事啦，但係同時間都配合咗一啲 product 啦本身啦，咁亦都係 match 到，即係學你話齋就係嗰個 like-minded 嗰樣嘢啦，咁而係真係 like-minded。可以配合到個 brand 嘅，咁但係我又想知啦，即係喺 digital 上面，你點樣可以將呢件事同時間都 align 到喺 digital 嘅層面咧？你有啲乜嘢嘅 strategy 同埋，即係你頭先講過話我五感都會去五官五感都會去嘗試去刺激下咁樣，咁喺 digital 嘅層面點樣可以發揮到呢個作用咧？所以我諗可能嗱，就 go back 翻，即係其實 digital 永遠喺一個品牌入邊，我哋不可能話真係一個 stand alone 或者抽離咗個 brand 嘅，即係永遠 digital 嘅活動，我成日都強調一定要係去 integrate 翻落去成個 brand 嘅 offline 嘅活動或者鋪頭嘅 experience。咁變咗，我諗第一步我哋一定要係即係我哋自己對個品牌個 values 個哲學好理解啦。第二就係我哋對我哋啲消費者都要好理解啦，即係究竟我哋啲消費者佢
嘅期望係啲咩咧？佢嚟到鋪頭，佢原來嚟到第一期望佢係可能想打卡先嘅。咁原來好啦，打完卡啦。咁第二就係佢嚟到，佢原來佢可能佢真係唔知買啲咩嘅。咁佢當佢唔知買啲咩嘅時候，咁我哋都要好去 understand 下。咦，我哋要問問題啊，或者要同佢去傾偈，了解下佢。咁好啦，我哋呢個係個 offline 啦。咁去到 online，我哋點樣去了解消費者？當然係透過我頭先所講話啊，嗰啲 footprint 或者係佢買完嘢一啲叫做 customer satisfaction 嘅 survey 啊，甚至乎我哋去 post purchase survey 啊，即係有呢啲 survey 去了解下，咦，原來佢 expect 我哋嘅 online 係 deliver 一個原來純粹想嚟買嘢補貨嘅啫，定係話原來佢想嚟揾 information，定係話原來多啲嘅佢要買嚟送禮物嘅。咁呢啲嘅 consumer understanding 我哋其實都要好理解。好啦，跟住再落就係究竟嗰個 channel 嗰個 role 啦，即係譬如門店佢會要嚟做 consultation，online 佢可能佢都會嚟做 consultation 喎。咁或者佢要嚟揾 information 喎，或者佢可能甚至乎喺 social media 佢希望同我哋有多啲 interaction 喎。咁好啦，我 understand 咗個品牌啦、個消費者啦，或者我哋自己啲 channel 嘅特性之後，咁開始我哋慢慢就會去 develop 嗰個即係叫做個 digital strategy 啦。譬如話喺個 website，即係其實同啲消費者去到我哋鋪頭，佢都 expect 嚟到我哋 website 會有一啲好簡潔啊、簡約啊，佢唔會 expect 嚟到我哋個 website 會突然間有個flash sales，或者突然間即係唔會咁大賣場㗎嘛，特賣場，大家唔會噶嘛。咁變咗我哋點樣去營造成個 website 嗰個 design，即係令到佢係 in sync with 我哋嘅鋪頭嘅體驗。咁好啦，去到 website，咁當然我不可能好似鋪頭咁樣去咁 interactive 啦。咁變咗我哋喺 website 啲人真係有問題，我哋點樣去解答佢問題咧？咁變咗live chat 啦，或者我哋點樣去 create 啲 touch point，令到佢可以好容易去揾到我哋。所以我哋當然我哋 website 會有個 live chat，即係可以容許啲消費者隨時可以同我哋問問題，同我哋對話，或者我哋同佢解決一啲佢可能 shipping 上嘅問題。或者佢產品上嘅問題，甚至乎都可以再即時對答嘅係啊，即時對答係啦，甚至乎即係當然有啲朋友中意打字，咁亦都有啲消費者佢原來真係中意要 face to face 嘅。咁喺疫情嘅時候，我哋都開咗我哋嘅 video consultation，即係佢哋可以上網 book 時間，可以真係好似而家我哋咁樣喺個電話喺個電腦嗰度真係face to face 同我哋傾偈，等我哋可以了解佢個即係皮膚嘅需要啊，甚至乎點樣用一隻產品啊。咁我哋變咗我哋喺培訓我哋啲 CS 嘅時候都要話啦，其實你要點樣用隻手去 demonstrate 嗰個product 嘅 texture 啊，或者係嗰個質感點樣去形容啊。咁呢啲其實 feel 唔到噶嘛，feel 唔到嘅係啊，即係如果你唔係現實咁樣揸住，根本你唔知嗰個 cream 係點噶嘛。咁就要喺網再用更加多嘅description 嘅方法去講，係咪？係啊，即係譬如嗰個cream 究竟佢係結啲啊、稀啲啊，或者嗰個味道啊，譬如係蜜柑味定係話原來係嗰隻反而原來冇乜味，或者有啲鼠尾草嘅味嘅。咁你要即係去點樣形容嗰個產品啦？或者甚至乎嗰個質感係黏啲啊，或者爽身啲啊，厚啲啊，薄啲。咁呢啲其實我哋都要事前係要準備好晒，教晒我哋啲 consultant，然後去點樣同個客溝通。咁呢個係一個呢一兩年比較新嘅 area，即係以前你面對面有啲嘢你唔使講，大家 feel 到聞到咁。咁但係你喺網度你唔可能，咁變咗呢啲即係好似好多餘，但係原來喺網度嘅溝通原來又好需要喎。甚至乎我哋再落去啦，即係其實你知亞洲即係唔係淨止香港啦，喺亞洲譬如 WeChat 或者 Kakao 或者係 Line，即係唔同國家嘅消費者，其實佢哋都係一個 social media。咁我亦都要點樣打通個線上線下，就係話咦，其實個客離開咗鋪頭，我哋都盡量希望佢可以follow 我哋嘅 social media account，或者我哋可以將我哋嘅 caring， 或者佢買完嘢，我哋其實可能真係唔識用，可能我哋3日5日之後，我哋會有啲 message 去再問下佢，咁去了解佢究竟佢識唔識用啊，或者佢甚至乎有時啲客都有啲問題，
佢走咗先至記得，咦原來我唔記得咗問某隻 product，因為我哋隻 product 都差唔多樣，咁有時喂呢隻同呢隻點樣配嘅咧？咁呢啲都係我哋喺 online 去慢慢去點樣延伸嗰個顧客嘅體驗，甚至乎即係 e-commerce 可能大家即係有做都會有考慮到究竟unboxing experience，即係譬如你打開嗰個盒嗰一下，其實我哋都用咗好多心思嘅。譬如我哋會盡量我哋唔用膠紙啦，我哋即係我哋貫徹我哋環保嘅理念啦，或者係我哋亦都會喺我哋嘅個盒入邊，我哋會噴我哋嘅香水啦，或者我哋啲 home spray 啦，變咗佢一打開已經去聞到。即係 online 做唔到個五感，但係起碼打開個盒，佢聞到隻香水。好啦，咁延伸出去問題就係、是，咦嗰個聞到好香喎，佢又會問，咦咁呢一隻究竟係咩嚟嘅咧？跟住佢又會成日問我哋，咦跟住我哋話，咦咁多人問，咁我哋就再諗多，咦我哋原來可以喺個盒上面再吸個印，話俾佢知，誒原來呢一隻香水係邊一隻香水，咁變咗佢又可以自己去睇翻。咁其實呢啲變相係增加嗰個客戶嗰個顧客個體驗之餘，其實變相都係幫到我哋去將個生意下次帶翻嚟啊！個客唔使問啦，問得咁辛苦，呢隻係咩味？佢睇到佢直接可以自己上網做 research 去睇，或者落鋪佢即刻識得個名同嗰個 consultant 去講。咁變咗我哋都好圍繞住嗰個客戶嘅體驗去營造成個品牌嗰個氣氛啦，即係個體驗啦，個產品佢嗰個用後感啦，咁呢啲係一啲 snapshot，我哋去即係每日都好用多時間去雕琢嗰個體驗咯。我覺得體驗呢兩個字咧，即係顧客體驗咧係非常之重要，而係我覺得即係如果你問我有啲咩strategy，有咩 digital strategy，marketers 應該要注意啲乜嘢，又有啲乜嘢 channel 嘅話，其實體驗係好緊要，即係喺顧客嘅體驗成個 journey，你係照顧到嘅。每一個細節都有去照顧嗰個 customer， 其實想要啲乜嘢咧？係近年即係近呢5至10年都其實好多公司都嘗試去鑽研呢個 journey 啊，佢哋自己都好想揾到其實最好嗰個 journey 係啲乜嘢咯。咁都想問一問而家呢個時間咧就問一問大家啦 participants 啦，咁大家都可以參與嘅。咁喺個 chat room 度咧就擺咗條問題，你哋而家有冇一個 omni channel 嘅 strategy in place for your business 嗱？唔使怕醜嘅，即係有同冇都 OK 可以答 yes 或者 no 1或者2。咁當然啦，有very good 啦，係咪？冇嘅話咧，咁就呢個時候就可以即係取下經啦，即係可以向阿 Larry 去問下啦。咁其實乜嘢為之好嘅 omni channel 嘅 strategy 啦？即係嗱，有咁多嘅 channels 頭先講過啦 ，website 啦 ，social media 啦，咁你點樣可以令到佢全面咧？但係又唔散亂咧？成件事又好似即係你個線上線下嗱，頭先你講過少少嘅，你講個五感嗰 part 咧，其實喺線下咧，喺 in store 咧，你哋個香水係噴喺個袋度添嘅。即係你哋嗰個 bag 咧，擺喺個袋度咧，其實係有噴喺袋度嘅，係啦。咁當然啦，線上你亦都有去形容過啦。咁其他嘅一啲嘅for example 即係其他嘅 channels 啦，你會點樣可以照顧到一個 holistic 啲嘅一個 experience 咧？或者我舉個例子啦，即係喺因為好多時即係始終每個品牌好多時佢哋一路 develop 嘅時候，其實都一定會由個門店開始，咁變咗好多嘅客戶嘅體驗啊，嗰個品牌點樣去 serve 個客人，其實都係由個店鋪嗰度可能有最多嘢開始。咁其實我哋都一樣嘅，即係我哋可能講緊10幾20年前，其實根本 digital 係好 minimal。咁喺個店嗰度，其實最特別嘅地方就係我諗係我哋嗰個 service approach，即係譬如我哋個客人入到嚟，我哋會 serve 佢一個 ESOP Tea 啦，甚至乎啲鋪頭會有 wine 嘅，因為呢啲都係我哋啲 advocate，即係我哋對 food 嘅一個 respect。咁變咗我哋有時對客人，我哋都希望我哋成日講個 hosting 啊，即係我哋會 host 一個客人，好似係一個 guest 咁樣入到嚟鋪頭，由門口請佢入去，即係個鋪頭入邊，跟住可能會 serve 佢個 tea，然後去
開始去了解佢，咦究竟佢有啲咩需要，或者佢想揾啲乜嘢啊？咁然後開始介紹產品。好啦，咁呢個去翻 online 嘅時候，其實我哋就開始諗，其實呢啲嘅嘢，我哋邊啲嘢可以喺 online 度可以做到咧？咁當然 online 即係可能始終有限啦，我哋唔可能話我哋 serve 一個 T 或者我哋點樣可以好似一個客咁樣 host 佢。咁但係我哋去 craft 呢個 experience 嘅時候，我哋開始就要諗，咦原來頭先我想講嘅嗰個 live chat 啦，咁我就慢慢再諗，其實好似 online 就要講 touch point 啊，即係究竟我有邊一啲 touch point 我可以接觸到個客人。咁其實最初做嘅時候，其實即係大家有時都會有少少 patient，就係可能每一個品牌都要去摸索究竟佢有啲咩 touch point 係個客人會 engage 嘅。譬如最初我只係得個 live chat，咦咁慢慢我又開多個 social media，咦原來 social media 上邊我又可以開埋個 video consultation，咁原來再開埋 consultation 之後，原來有啲人又會 send 張 form 入嚟話，喂我想 book 落鋪頭嘅 consultation，咁其實慢慢去一路去慢慢去增加呢啲 touch point，其實有時即係好坦白，即係亦都冇可能話每一個 touch point 都係一個成功嘅 touch point。咁呢個 touch point 係冇乜人嚟嘅，咁我知道哦，原來呢樣嘢個客唔中意。咁有啲 touch 就 point 下原來就下一個，咁原來啲 touch point 原來喂原來啲人真係有反應，真係中意嘅喎。咁慢慢見到個數量多咯喎，好啦，多咗之後，咁我就睇下，咦原來啲人中意做 let's say live consultation。亦都中意 live chat，咁我哋就開始嘗試將呢啲 touch point 點樣去連埋一齊啦。咁可能之前我哋其實做 live consultation 都係只係喺我哋自己官網 website 度做，咁我哋都諗下咦點樣喺某啲國家我哋可以去到一啲喺 social media 嘅平台去做，甚至乎佢哋要 booking，咁佢哋 booking 可以係 book 一個 live consultation 或者 book 落鋪頭，或者佢哋喺 online 買完，原來佢有啲唔放心，佢要落鋪頭攞嘅，咁我哋就開始我哋叫。即係俗稱叫做打通佢，即係點樣去將呢啲 touch point 或者渠道慢慢去將佢連接埋一齊。咁連接埋一齊嘅時候，其實好 natural，就好似你倒啲水落地下，佢水就一定係向低流，佢就會行一條佢最容易嘅路。咁消費者一樣，有時佢都係會揀一條佢最舒服嘅 journey 佢去行。咁當你睇到數據，咦有啲 journey 原來啲消費者好中意係真係喺 online 買完。然後即係有啲國家其實比較中意嘅，真係 online 買完佢真係落鋪攞，咁然後又或者有啲原來佢中意喺鋪頭買完，佢中意去送去佢屋企。咁你當晚睇到呢啲數據嘅時候，咁你咪知道咦邊啲係你個策略喺邊度，或者你點樣去營造嗰個體驗。咁其實講真有啲有時各個國家都會唔同嘅，即係喺西方國家可能啲人比較中意去官網買嘢，或者係喺官網度同我哋有互動，但喺亞洲可能好多時真係啲社交媒體、啲social media，或者甚至乎啲喺中國或者日本一啲叫做 marketplace，即係嗰啲e-commerce 嘅平台啦，第三方嘅平台，即係 Tmall 啊呢啲，咁佢哋中意 hang around 嘅地方，咁如果你咪要可能喺嗰地方，我諗下咦點樣喺嗰啲地方一路加 touch point，然後將佢慢慢再連接埋落我哋自己嘅一啲系統平台，咁然後去營造嗰個體驗，咁變咗嗰個 consumer journey 有時可能未必係好似即係可能以前我自己都會啊，咦我會諗一條好 ideal 嘅 consumer journey 出嚟啊，個客咧就要落鋪，跟住咧佢就要上翻網揾，跟住咧佢又會打俾我哋，我哋要做一條好完美嘅 consumer journey，但係事實上真係做嘅時候，我哋會調翻轉咯，即係然後係 work back 翻，加咗 touch point，慢慢將佢連埋翻一齊咯。我覺得我而家聽到一樣嘢咧，就係你其實好 consumer driven 嘅，你睇翻佢個 habit 而斷定同時間亦都用唔同嘅 channel 去試邊一個 effective 啦。咁但係其實雞先定蛋先嘅啫，你覺得你會係拋咗一樣嘢出嚟，你試個 effectiveness，如果好嘅咁就會去咁樣做啦。咁但係有一啲 brand 係好得意㗎，佢哋可能係即係。我唔可以話佢哋係唔識啊，定係可能佢哋亂嚟啦。咁但係我見到咧有一啲嘅brand 咧係會好 general，咁我擺咗個 website 有咁 OK 啦。
咁我當佢係賣咗嘢啦，頂籠可能加個卡喺度，咁佢可以喺線上賣嘢，咁就 OK 啦。咁但係冇乜點真正去 touch on 嗰個 customer experience 啊，亦都冇真正去了解其實佢哋喺邊度買啊。咁我覺得我幾欣賞 Aesop 嘅個 brand 就係佢其實係會每一個 channels 都會去試一試啦，亦都會去睇下邊一個先係 effective 嘅。咁嗱，其實頭先即係喺 chat 嗰度咧都有人答過咧，就話啊，其實好多都冇自己嘅 omni-channel 嘅 strategy 嘅。咁其實 this is a good time，即係我覺得good time to start 嘅，因為有咁多嘅 platform 去俾大家去試啦，去試下點樣去engage 到自己嘅 consumer 啦。咁至緊要就係話翻嚟嗰啲數據係會 study 嘅，係會睇嘅。咁嗱，有一位嘅participant 咧就問啦。多謝你嘅 sharing 啦，已經開始進入個 Q&A 啊，佢哋不停咁樣問緊問題，我都要將佢啲問題俾緊啲你先啊。如果唔係咧，去到完嘅時候咧，答唔晒啊，實在。Thank you for your sharing 啦。I hope to ask how Aesop 咧點樣去 evaluate 咧？呢個其實都係下一條問題咧。點樣 evaluate 嗰個 effectiveness of 你啲 touch point 咧，令到你可以 decide 到你乜嘢為之靚嘅 journey 咧？其實我諗go back 翻就係最基本，就我哋都會睇翻我哋啲 consumer， 即係講緊個 consumer behaviour 啦。咁最 basic，let's say 我哋 introduce 一個 features 當然我哋會睇下嗰個 features 究竟有幾多人嚟啊？或者佢哋嗰個 engagement level。其實好多時咧好得意嘅，即係大家唔好因為 launch 咗個 features 頭一星期或者2個星期，冇乜人嚟喎，咁就唔得㗎咁。但係其實有時真係可能係啲 consumer 佢唔知道，或者佢根本佢一個你諗下一個咁 busy 嘅世界，其實佢突然間你 launch 咗個 features，佢點會知咧？咁變咗我哋好多時係即係我哋都會睇多少少時間。去睇下究竟喺個時間嘅演變上，let's say 我講 live chat 啦，即係可能第一日得5個人嚟唔緊要啦，咁5個人嚟，咁第二日咁會唔會多少少，或者第1個月之後又會多少少？咁我哋開始從好多時係會從嗰個 reach 去睇，即係你 launch 個 features，梗係你都想有個 reach，就係話我有幾多人嚟啊？咁跟住去睇嗰個 quality 啦，個 quality 就會去真係嘅 KPI，譬如話佢嚟到同我哋問啲咩問題啊？咁當然佢問一個 shipping 嘅問題，咁可能係相對一個比較 hygiene level。咁但係如果佢問一啲產品嘅問題，甚至乎佢問一啲 brand 嘅問題，咁你 feel 到佢同我哋嗰個 engagement 開始深咯喎，咁開始可以有啲入肉啲嘢介紹下俾佢聽咯喎。即係如果佢好嬲咁問，因為我包裹去咗邊，咁我梗係唔會介紹個產品俾佢啦。咁變咗有啲 quality 啲嘅叫做 KPI，我哋都會去睇啦。咁當然即係另外一個環節就係，即係每間公司都會睇個 ROI 啦。即係你嗰啲人嚟咗，其實佢有幾多係真係做到生意咧？咁生意當然最直接，譬如舉個例 ，live chat 咁樣計，我先咁講。咁當然最好梗係佢直接個 consultant 可以直接 convert 到佢係直接 through 我哋條 link 去買嘢。咁但係有時未必得嘅，可能佢真係落得鋪頭，咁變咗。去將嗰個睇呢個 feature 啲咩 evaluate，將佢推高高一個層次。咁我又睇下，由個時間演變上，究竟我個 retail sales versus online sales 會唔會有啲慢慢嘅變化咧？咁可能我會再加多個元素，就係我嘅 retail customer、pure retail customer versus pure digital customer versus 一啲叫做 multi-channel customer。會唔會我個 multi-channel customer 慢慢嗰個餅會越大？因為你會睇到個客曾經 online 買過嘢，佢又落去鋪頭買嘢，呢樣嘢唔會太難攞到啦。即係我諗一般公司都會睇到。咁會唔會呢一個 sector 嘅客人會越嚟越多咧？咁同埋都去慢慢你都 go back 翻問翻自己啦。究竟我做呢啲 omni-channel customer experience，其實我目的係咩咧？我係要拉新客啊，我要去即係保留啲舊客啊，定係話？我仲做生意嘅啫，咁變咗我哋慢慢都會睇咁究竟新舊客嗰個比例會唔會又有慢慢嘅演變？因為有時
你就咁一個 snapshot 睇咧，其實就睇唔到啲乜嘢。你就好嗯多時我哋要拍埋將嗰個features 嘅 rollout 嘅時間啊，或者我 service 嘅 optimize 咗嘅嘢啊，去慢慢去睇下嗰個 evolution，即係慢慢個演變，你就去 detect 呢究竟個客係中意啊唔中意啊，不而好實際好多時可能一半以上個客係冇反應嘅初，即係好實際嘅，因為其實唔係啲咩驚人嘅 features，好多時個客冇反應。咁但係慢慢我哋就要從唔同嘅地方去揾啲數據，咦會唔會佢即係留耐咗咧？或者佢問嘅問題會唔會唔同咗咧？即係一啲好微細嘅嘢去 detect 下，咦原來呢啲嘢都有改變喎。咁跟住再睇，咦佢張單會唔會大咗咧？或者佢買粒貨佢由買一粒去買到1.5粒，咁會唔會多咗咧？或者佢甚至乎佢唔係嚟 online，佢落鋪頭嗰個 revisit frequency，我哋有啲 project 都係嘅，即係我哋希望同個客有多咗 online 嘅接觸，我哋其實係希望佢多啲落翻鋪頭嘅。咁呢啲嘅 matrix 其實我哋就會 track 住啦。甚至乎頭先我講過少少咧，就係啲 customer satisfaction 啊、啲 survey 啊，嗰度會唔會反映到變咗即係可能我哋有時即係解釋俾公司或者解釋俾管理層嘅時候，就話咦其實有時唔係話即係單一睇我 launch 咗個 features 就翻到幾多生意，即係嗰個 one to one relationship 有時其實唔係咁冇完直接，美嘅世界，唔係咁直接係啦。咁變就要從好多你慢慢去 detect 一個 consumer 嗰個特性啦、preference 啦，然後去 justify，去究竟以呢樣嘢係咪成功，然後去鋪路俾你下一次，如果另一個 feature 出嘅時候，我哋點樣去改善佢咧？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幾漫長嘅過程去 engage 呢下嘅。咁即係其實你除咗係睇自己個 platform 嘅數據之外，其實你都要 engage 可能 CS team 啦，或者可能係即係直接嗰啲 consultant 喺 install 嗰啲 consultant，你都要 engage 佢哋去攞唔同嘅數據再整合㗎咯噃。係㗎，其實我哋睇數據，即係嗱，其實 online 個好處就好多嘢可以 quantify。我哋有我哋嘅 data platform visualizer，我哋會可以收集到好多啲 digital 嘅 footprint from 我哋 first party data，即係我哋自己啲 transaction data，自己嘅 customer data，以至到一啲 third party 嘅 platform，即係譬如個客去完一啲 marketplace 度買嘢，咁我知道佢買咗啲乜嘢，甚至乎 social media，我哋可以 gather 到佢究竟 social media 入邊佢 engage 咗啲乜嘢，咁呢啲係喺 online 層面啦。咁好啦，去到鋪頭我哋都會有，譬如traffic count 或者即係難啲，我哋會真 exactly 去睇到 exactly 佢個活動，但係好多時係要透過我哋真係去同鋪頭嘅同事去傾偈，去了解，去有時定期我哋都有個 practice，我哋會中意定期 send 同事落鋪頭，即係企半日當係幫手 serve 啲客人又好，同時間亦都係 for 佢去唔好 disconnect 啊個客人，即係因為有個 physical interaction，咁佢都要即係去了解下咦究竟個客人講啲咩咧，問啲咩問題咧，咁跟住佢翻到嚟，其實佢又會多一重嘅 perspective 去，咦原來 online 個客會咁樣，然 offline 又咁樣，咁我哋自己成日都要去做呢個過程，去將啲數據啦，加埋一啲 conversation 啦，去拍埋一齊，去了解咦。喺3年前嘅顧客同3年後，咦，其實經過 Covid 之後，其實佢哋會唔會問嘅問題，佢哋問嘅產品原來已經係唔同咗嘅咯喎，或者佢哋入嚟鋪頭逗留嘅時間同以前又唔同咗嘅喎，即係呢啲嘢去即係定期我哋要做一啲分析，咁有啲可以係好有系統性地，我哋會 draw 啲 dashboard 一啲 report 去睇，但係都有啲係好靠我哋自己去 initiate，以我哋自己去真係去聽一聽下客人講啲乜嘢，即係真係好似同一個朋友去交往，你真係要去用心去聆聽下、了解下佢。咁，即係呢個係一個 habit 咯。即係有時我想講就係，即係一個 habit。你做一次可能你冇乜感覺，當你做10次，你就自然你會有感覺。咁呢個感覺出咗嚟，加埋你喺個平台上嘅數據，其實嗰度已經可以好多嘢話到俾你聽。你有啲咩係下次你可以做，或者你 propose 公司有啲咩資源需要去做啲咩 service，佢點去 create 一個 omni-channel experience，其實已經好大嘅 roadmap 會出咗嚟。係明白。又調翻轉啦，即係其實
即係喺你嗰個 part 咧，其實係好多好大量嘅數據要去整合啦，要去了解啦。咁但係佢哋即係呢個 as 個 consumer 買完一次之後啦，咁你點樣有啲乜嘢嘅特定嘅 strategy 可以幫助啲 customer 咧，令到佢哋 loyal 啲？因為其實你唔想佢買完之後走，買完走噶嘛。咁其實即係 retention 都係其中一個好大嘅環節嚟嘅。咁阿 Larry 你點睇retention？你點樣睇令到點樣可以令到個 customer 喺線上線下都有個 loyalty 喺度咧？其實即係我諗一般啦，即係其實好多時而家好多品牌都會噶啦，即係一定會用points 啊，或者係一啲 retention coupon 啊，甚至乎我 loyal customer，我哋 from 佢個 tenure，from 佢消費咗幾多，我哋會商場好多時都有噶啦，即係你消費咗幾多錢，我就回贈翻啲咩去 keep 嗰個將個忠誠度不停提高啦。咁我覺得呢啲即係亦都係啲好好嘅 way，即係可能好多品牌會用嘅。咁但係喺我哋嚟講，其實我哋就呢啲 way 我哋全部冇用嘅，因為我哋其實都係想個客人個 focus 係聚焦翻喺個產品上邊，變咗我哋做好多嘢，我哋都係圍繞住翻，希望究竟由佢未買嘅產品喺鋪頭，我哋 make sure 佢揀到一隻佢啱嘅產品，所以我哋喺同佢傾偈，叫佢買嘅時候，我哋都要問清楚，了解翻佢嘅膚質或者佢嘅需要，先至去揀嘅產品。好啦，到佢真係揀到嘅產品啦，點樣喺 digital 去幫到手就係而家好多 luxury brand 都會做嘅，做 clienteling。咁但係我哋做個 clienteling 其實亦都同一 brand 會有少少唔同，即係其實我哋嘅 focus 會係譬如佢離開咗鋪頭，咁究竟我哋跟住會點樣 engage 佢咧？即係佢買咗產品好 most likely 一兩個禮拜之後會用，咁佢用咗之後，其實佢唔多唔少可能都有啲疑問。咁變咗我哋會有啲可能叫做喺個 caring 嘅 angle 去了解下佢啊，即係唔係話買完之後隔個禮拜即刻 send 張 coupon，喂，你再落嚟買啦咁樣。咁其實都有效嘅，咁但係只不過喺我哋嘅角度就係你要保留個客，你要最終係真係佢啱用嘅產品。咁我哋希望教到佢識用啱用，從而 build 咗個 relationship。咁跟住佢會其實佢到時佢就會自己再落嚟去買翻 replenish 嘅產品，甚至乎佢相信咗你，其實佢可能會買另一隻產品。咁嗰個CRM 或者個 retention， 我哋其實相對係比其他品牌做嚟得簡單咯。咁甚至乎亦都有另外一啲 way，就係我哋都有好多時會做一啲叫 skincare workshop 嘅，係一啲好 one to one 嘅 engagement。我哋個人數唔會多，可能有時真係20-30個人租個地方。咁我哋曾經試過，譬如我哋幾年前去北京，我哋會租一個即係4合院嘅地方，咁喺嗰度做一個 workshop。咁我哋會請翻我哋啲好 loyal 嘅 customer。咁雖然嗰陣時我哋未開鋪啦，但係我哋其實有做跨境，或者有啲客其實都會去過我哋外國嘅鋪頭買嘢。咁我哋會請翻佢哋嚟，真係俾翻個 full skincare 嘅 workshop。咁然後我哋啲 trainer 啊，我哋嘅一啲consultant 會教翻其實點樣用隻 product 啊，同佢做翻啲皮膚嘅分析啊。咁有啲比較深層嘅 engagement 咯。咁又或者頭先我 show 過有啲 queer library 或者 women's library， 即係我哋對一啲興趣、一啲生活上我哋有啲睇法嘅。咁我哋都要揾啲機會去話俾消費者知，其實我哋有呢啲活動，有呢啲嘢，希望可以佢落嚟 engage。咁變咗又係嗰樣嘢啦，即係好多時，即係大家當然要追生意，但係同時間要 engage 個客，亦都冇得話，喂，我今日同個客傾偈，希望佢聽日就翻嚟買。咁我哋只可以係不停同個客去有呢啲關係維繫住。其實慢慢當你數量飆得咁上嘅時候，嗰個客佢自然就會翻嚟嘅，自然一定數量就會翻嚟。所以我哋有時唔係話我今個月做咗呢5個 initiative， 下個月就有多20% 嘅生意翻，即係而係真係即係一個。即係 build 咗一個 trust， 好長線嘅一個 trust， 一個 long term 嘅 relationship building 啊嘅 investment 去湊住班客咯。
係認同咯。其實頭先聽你講，即係有幾個 point 咧。你講緊話中國大陸啦，即係都有一個咁樣嘅呢啲咁樣嘅 workshop 嘅體驗啦。咁同時間咧後邊 back end 有好多唔同嘅數據啦。你會去有 differentiation point 啦。咁其實都有 participant 咧問到咧，就話若果你點樣去分travel retail 啦，正常嘅 e-com 啦，同埋Chinese market，你點樣去分呢幾個 segment 嘅咧？對你嚟講，即係個 digital strategy 或者係即係 in-store，咁當然一定係唔同嘅地點、唔同方法啦。咁但係你個 online 嘅 experience 係點樣去 segment 呢啲人嘅咧？嗱，其實 Chinese customer 係一個比較 unique 嘅 sector 嚟嘅，因為佢哋本身自己喺本土消費 versus 佢哋去買一啲叫做跨境嘅產品、海外產品啦。咁同時間佢哋係一班熱愛 travel 嘅消費者，佢哋都好中意即係去到，其實而家慢慢 resume 啦，佢哋好中意去到我哋唔同世界各地嘅地方去即係探店啦，佢哋叫做咁去睇下我哋鋪頭啊，去買我哋嘅產品。咁喺我哋品牌咧，其實喺個產品嘅 differentiation 上咧，我哋其實就真係冇做好大嘅 differentiation。我哋個 approach 我哋係有少少調翻轉，就係希望用一個比較 global standardized 嘅 approach，即係我哋做嗰個叫做 differentiation 就唔係嚟自於個產品，其實產品就我哋都不停話俾你聽，嗱，其實全球嘅產品就算大陸有一個唔同嘅包裝，其實入邊嗰個成分內容全部都一樣噶啦。反而你去到你要睇或者佢中意嘅係可能個 store design 啦，或者係佢落到鋪頭嗰個 service approach 啦，甚至乎我哋亦都好努力咁去做緊嘅一啲叫做 global 嘅 return 啦 compensation policy 啦，即係話譬如你嗰支產品你喺英國買完，其實你翻到香港、翻到日本，其實我哋都會 honour 翻個 service 嘅，即係你個問題，我哋其實都會換俾你，或者你真係有個敏感，我哋都會同時好樂意去教翻你。咁而 instead of 話呢支英國買嘅喎，我哋呢度唔同嘅喎，隻產品你包裝好多都係咁噶嘛，好多都係咁樣，係啦，唔關事噶嘛，大家係咯，咁反而我哋係想做一個叫做 global experience，即係佢除咗 experience 個 store，其實佢 experience 個產品，佢可以喺英國買完，佢先喺日本問翻我哋個 consultant 喺個 line 上邊，喺個 online 喺個鋪頭，我哋都會係好落力，一樣咁落力咁樣去答翻佢，因為最終其實佢可能佢都會去翻日本買，佢可能去翻英國買，或者去翻第二個國家買，咁變咗呢個都係我哋一個好強調點樣去即係有一啲 standardization 嘅嘢去令到個體驗係唔好話唔同國家就唔同咯。係啊，我覺得即係我覺得呢個 brand 喺同其對比起其他唔同嘅 brand 咧，其實嗰個本身個理念啊，個理念係比較一致啊，所以你好多嘢都未必係真係要分到去咁細，調翻轉嚟要統一。咁我好同意就係你講緊嗰個顧客體驗啦。你當然啦，喺唔同嘅即係segment 啊，唔同嘅後邊唔同嘅 channel 啊，你都 study 咗好多，你先至去決定邊一啲 channels 係 effective 嘅。咁即係今日好多謝阿 Larry 嘅分享。即係 before 我哋完之前咧，咁即係都俾多少少時間大家去詢問問題嘅。咁咧，咁就喺 chat room 度咧，俾個時間大家喺個 chat room 度打問題。之前咧，咁就想 show 少少嘢俾大家嘅。咁好消息嚟嘅。咁 JobsDB 咧就又另一新驚喜啦。咁好開心咧，就同大家去 present 呢樣嘢嘅。咁點解咧？因為咧嚟緊咧，大家可以儲里數啦。點樣發生呢件事咧？就係話 update 你哋嘅 JobsDB 嘅 profile 嗱，大家咧上得呢一個平台嘅話咧 ，Chill and Learn Session 咧，大家應該已經有 JobsDB 嘅 profile 喺度噶啦。不過咧封咗塵，冇 update。
咁點算咧？嗱，第一步驟咧，填翻你哋個人資料啦，呢啲唔使再多講啦。即係你哋話啊，你哋個 HML 個號碼啊，JobsDB 嗰個登記嘅會員電郵啊，各樣啦。咁之後咧，當然咧就係建立或者登入翻你哋自己 JobsDB 個 profile 啦。咁edit 翻你自己 personal details 啦，揀翻 location 喺香港啦。咁當然就係profile visibility 呢個好緊要嘅，因為人哋要睇到你個 profile。啊，即係唔一定係你呢一刻即刻要見工，但係 at least 要做咗呢啲 steps 先。咁就揀選翻你嘅 update of years of experience 啦，咁加翻啲 education details 啦，咁就right of work 啦，咁新增咗 right of work 啦。咁咧呢啲更新咗之後啦，咁就有300個里數但係仲未完。3月1號咧，又有第2相啦。咁咧呢一樣嘢咧就係話當你每第一份工咧，咁亦都有一個機會去有一個大抽獎咧，就有2萬里數添。咁呢一個咧詳情就會喺 JobsDB 嘅 Facebook 公佈啦。咁大家可以留意翻 JobsDB 嘅 Facebook 嘅。咁就好啦。嗱，呢段時間咧頭先講過咧，就俾時間大家去問問題。咁大家有冇啲咩嘅問題想知咧？咁因為咧阿 Larry 咧喺度好開心咧，趁阿 Larry 喺度咧，咁就可以回答大家問題啦。咁我自己咧都有一條問題係想問阿 Larry 嘅。嗱，頭先講咗咁多即係digital platform technology platform， 你可唔可以講一講你 back end 有冇啲即係你覺得好使好用嘅？即係若果我唔知邊度 start only channel， 我亦都唔知道點樣可以即係 customer engagement， 有冇邊啲係 best practice 你可以即係即食嘅？有啲咩外掛嘅technology 個 platform 可以用到咧？即係未必係你自己嗰啲啦嚇。其實呢個都真係好睇你個系統啦，即係我諗，譬如系統上我會簡單啦，即係 generalize 少少就係你會睇下究竟嗰個有啲咩 features， 即係因為間公司每間公司嗰個 EC 嗰個系統都會唔同，咁究竟有啲咩 features？通常而家啲 EC 啲 Magento Shopify 咁呢啲其實你都會有好多啲叫做外掛喺度，係去個 shop 度個 app store 可以揀到，究竟邊啲嘅 features 你可以掛落去嗰個平台，你可以提供馬上就提供，即係講緊個錢係好少，就即刻可以提供到個 service。咁反而即係我諗，即係又係嗰樣嘢你 go back 翻就係好多時係嗰個 customer， 即係個 customer visibility 即係究竟佢同我哋做啲咩 transaction， 唔止係我睇到 as a marketer， 係我 frontline 同事睇唔睇到咧，或者我啲 CS 同事睇唔睇到咧？即係佢或者佢以前做過個 transaction， 甚至乎佢同我哋嘅 interaction 係幾耐之前咧？甚至乎譬如我 online， 我會唔會可以好容易咁樣令到我可以 send 到條 payment link 俾個客咧？舉個例，即係嗰個 omni channel 嗰個後台嗰個對接，我覺得會幾緊要。或者譬如呢間鋪頭冇貨，即係而家成日都會啦，即係鋪頭冇貨或者 online 冇貨，咁邊度先有貨咧？邊個店有貨或者邊個喺貨倉有貨，或者幾時先嚟咧？即係嗰個資訊，就算 internal 嗰個資訊，即係成日我哋講嗰個 digital transformation， 好多時唔係話要做 digital 嘅同事點樣 transform， 而係一間公司 as a whole 點樣去 transform 成個 operation 係可以去 fulfill 到無論門店 wholesale 甚至乎 online， 佢都有個叫做即係一樣嘅起跑線，可以一齊去知道邊度有貨，知道啲貨幾時到，或者知道個客係同我哋之間個關係係點樣，或者呢個客有啲咩特別嘅 preference。咁我會覺得會好多時會由呢啲好基本嘅嘢去做起，令到你去 equip， 因為 after all as a marketer 或者一個 digital 嘅同事，其實你個 team 通常都唔夠 retail 大，唔夠你嘅前線同事大，你一定會佢哋嗰個 population 係大好多，咁你就要點樣 empower 佢哋去喺個系統上
佢攞到多啲資訊啦，或者佢個認知上知道嗰原來唔係話淨係佢間鋪頭先緊要，因為而家啲消費者都改變咗噶啦嘛。佢今日嚟你間鋪頭，但係佢聽日佢會去咗第二個鋪頭，甚至乎第二個品牌。咁究竟我點樣 educate 佢哋，去俾佢知道個 omni-channel 嘅重要性啦，甚至乎再進一步就係呢個 incentive，我點樣去 incentify 嗰個門店 CS 佢哋去有個意欲去將呢啲嘢話俾個消費者知，原來我哋個 service 係有呢啲嘢，咁所以即係都係一個幾長遠嘅即係系統嘅改善啦，即係前統一啊，嘅教熟啦，係啦，即係大家有個統我覺得成一個 mindset 係啊。對接對接啊，統一啊，係啊，所以即係個 feature 只係一個好表面嘅嘢，個消費者用到，但係背後你點樣將成件事一齊咁樣去話俾個消費者知，即係舉個例，譬如蘋果，大家都一定好熟悉，點解佢個 omni-channel 會咁成功，就係因為你落到鋪頭，佢真係好願意話俾你聽，所有喺 online 鋪頭嘅 function features 服務，佢完全話晒俾你聽。咁我呢個都係一個幾好 example，其實大家可以參考嘅。係啊，同埋其實佢哋 in-store even 你講緊 Apple 嘅話，其實佢哋 in-store 嘅 consultant 其實佢哋都係睇緊 online 嗰啲 product 嘅 experience 噶嘛，即係佢哋唔會係脫離咗呢件事噶嘛。咁所以 that's why 即係佢哋都係用緊個 online channel。咁啊更加多問題啦，即係你冇時間啦，其實我哋真係冇時間。但係俾多一條問題咧，就係講緊話AI 而家非常之盛行呢個 AI 嘅事件啦，咁即係 ChatGPT 啊嗰啲大家都知啦嚇，咁 AI 個 power 其實係好犀利嘅，嚟緊個發展亦都一個好大嘅 trend。咁想問下 Larry 啦，嗱 AI 咁強勁，會唔會 incorporate 到？你點睇呢件事咧？其實我就梗係覺得佢一定會 incorporate 到嘅，即係不過我會覺得而家好多時都係咁啊，而家一啲 trend 一出，通常就哇大家好熱，跟住好快又好似 cool down咗，但係其實真係喺呢個 feel 嘅人，其實佢哋係默默喺度發展緊。咁我覺得而家係即係你而家好熱啦，咁但係其實最終呢樣嘢點樣去唔好意思啊，啱啱咁係啦，點樣去 follow 呢個 trend 其實係我覺得都仲有好多 work 要做嘅。譬如即係 AI 又話好似好勁喎，咁但係佢點樣去 learn 人類嘅思維模式，去 learn 個 consumer 咧，或者甚至乎我見到而家有啲係文字啦，其實我開始見到有啲畫像嘅 AI 啦，甚至乎我俾個 brief佢幫我畫咗幅畫出嚟，即係到時做 social content，我唔使大家諗到頭都爆喎。其實我寫晒個 brief 出嚟，跟住已經有人幫我做咗幅畫，咁跟住然後我有埋字，咁我已經可以出個 post， 都有啦，係咯，咁 storyline 有晒㗎咯喎，咁我覺得係開始慢慢點樣喺個應用層面去俾啲品牌或者俾啲消費者可以更加容易去用到，而其實我覺得一個好嘅地方就係，咦咁其實即係鞭策我哋自己，咦人類又係時候要增值啦，即係有啲嘢原來電腦做到，咦咁我呢啲嘢我唔係話我會俾佢取代，而係我要再增值自己，點樣去更加好利用到呢啲嘅科技去 engage 啲消費者咯。係啊，呢個絕對會係一個大嘅趨勢啦。咁我覺得即係歸根究底啦，我覺得都係講緊，即係 Larry 嚟講，點樣去 target 到其實你想做啲乜嘢先，你個 objective 係啲乜嘢先？咁搞清楚個 objective 先至去搞清楚個 target audience 喺邊度做啲乜嘢，先至去話喺嗰個 specific channel 去落藥啦，咁之後就再 test 啦，test 完之後你覺得係 work 定係唔 work，再 fine tune 完出嚟啦，咁亦都要後邊要 back end 要統一啦，咁希望即係今日大家都可以學到一啲嘅即係呢一類型嘅知識啦，即係對於 digital 嘅 marketing 啊，對於 omni channel 啊，對於 e-com 其實即係都係其實係同一樣嘢，就係 customer experience、customer engagement 最緊要。今日好多謝阿 Larry 嘅分享，咁就若果大家有啲咩嘅問題仍然係想問嘅話，咁當然啦就可以隨時 email 我哋啦，咁就同時就可以放翻JobsDB 嗰個 email 俾大家啦，咁大家就可以 email 我哋咧就繼續詢問問題嘅。咁就再多謝一次阿 Larry，多謝大家嘅參與，多謝大家 ，thank you。
多謝好，大家，拜多謝 Kenny，拜拜。拜。拜。